個鏡頭咧係一定有佢嗰個功能喺度，所以咧，當你拍任何嘢嘅時候，你首先要諗一諗，我呢個 shot 想表達咩嘢咧？我表達咩嘢，所以用乜嘢嘅鏡頭去拍？好似人係可以，即係如果你想表達有少人就有，係啊係啊，我覺得係啱。你前面有啲少之後後邊有啲。我覺得呢個差唔多。下一步咧就會分鏡頭嘅，而家我哋就要教你，然之後點樣善用嗰個人物。呢個咧呢個幾好㗎，佢有啲動作㗎。呢個要行喺後邊有。將觀眾代入咗你要拍嘅嘢入邊起佢個世界，個世界咧就變咗係冇呢個鏡頭呢個存在嘅。好。佢呢個影像世界，佢係另外一個世界嚟嘅。好似你行出左邊、右邊，有所謂出鏡入鏡，有所謂望左邊、望右邊嗰個所謂 direction 個方向感咧，其實喺呢一度佢自己嘅空間嘅。咁呢啲我哋要掌握，要明白嘅。咁我哋咧每一堂係一路將大家提升到另一個境界。